上一集我哋講過偈友嘅功能同埋工作原理，今次咧我哋會解答 Drivers Club 嘅讀者留言。喺解答之前呢，如果大家仲未睇過上一集嘅話咧，記得撳呢個資訊卡睇翻，因為睇完之後咧，可能下低嘅問題你都識答㗎。其實換偈友咧，應該係里數同埋時間一齊考慮嘅，兩者咧以先到達為準嘅。而家大家都流行用全合成油啊，全合成油咧有一個基礎數字可以俾大家參考下，就係1萬公里半年，是但一樣到達咗嘅話咧，都應該換㗎啦。合成油我哋用1萬公里半年做一個參考標準啦。咁但係其實有加分減分制喎，譬如 cold start， 你如果一日都撻10幾次嘅，咁咧就不利㗎啦。又或者你每一程車如果行得好遠嘅就有利嘅，但係你次次都行到個車熱咗你又停啦，咁呢度咪不利咯。又或者你個車有 turbo 嘅 turbo 咧，嗰個啤令對於個油嘅清潔度要求好高。雖然我哋知道咧，其實大家嗰個油膜都係講緊係2個 micron 咁厚，但係咧 piston 咁大力，當然冇問題啦。但係 turbo 啤令咧，推喐佢嗰個力好細嘅啫，啲油污糟咧推唔喐個推排。咁所以有 turbo 咧，你就要減分。仲有一樣嘢，你嗰個工作環境，譬如話我好熱嘅，減分啦；成日塞車嘅，咁咪要減分㗎啦。又或者我嗰啲油係好平價、好污糟嘅，呢個香港好少啊，但係外地唔敢爆啊。或者我嗰架車行走嘅地方好大塵嘅，咁呢啲全部都要扣分嘅。我哋睇翻香港啊，香港咧真係扣分嘅咧，其實有少少嘅啫，就係我哋塞車比較多啦，夏天都幾熱下嘅。咁所以如果你覺得穩陣嘅話，你咪扣少少分咯。1萬，咦穩陣啲，8000啦。咁但係嗰半年咧，你就唔好變佢啦。超過半年，無論如何都要換噶啦。仲有可以俾一個 tips 大家，你點樣知道我今次換油係咪換得太遲啦？如果你嘅車嘅狀態仲係正常，唔係話好老爺嘅，理論上換完油之後咧，你唔會覺得咧係兩個世界嘅。你可能覺得靜咗少少，滑咗少少，但係係講緊少少。如果你換完油之後，你覺得哇判若兩車嘅話，即係話咧你今次換油咧就換得太遲啦，下次早少少啦。係有分別嘅，我哋所講嘅 SAE 黏度嘅 number 咧，只係代表佢喺高溫100度嘅時候個黏度，同埋喺0度華氏嘅黏度。咁只要佢呢兩個黏度係符合咧，就係嗰個 number 嚟㗎啦。中間嗰個黏度嘅變化咧，係每一隻機油、每一種牌子咧都係唔同嘅，亦都係每一間廠嘅秘密嚟嘅。亦都係每一個消費者咧，佢係根據自己嘅喜好去揾自己嘅適合偈油嘅一個樂趣嚟嘅。我哋都睇到啦，啲油咧耐咗之後咧係會越嚟越變差嘅。任何情況之下，你換密啲都係冇壞嘅。唯一嘅缺點就係你花多啲錢啫。咁至於係咪貴啲嘅油就會好啲咧？嗱，我諗就好視乎。所謂貴啲嘅時候，嗰個加落嘅添加劑改變黏度嗰個性能啦，同埋個穩定性，同每一位駕駛人佢用車嗰個習慣配合。如果大家用過唔同嘅機油，有唔同嘅 comment， 歡迎留言，大家傾下。以前真係咁樣講嘅，的確有道理添。我哋而家新嘅引擎個生產技術咧，已經做到一個咁樣嘅表面，呢個表面係點樣呢？就係話我有一個平滑嘅表面啦，然之後呢，適當嘅地方呢，我哋就做啲油坑，等啲油呢平時就藏咗喺度，個 piston 行過嘅時候呢，就將佢拉出嚟呢，就造成一個潤滑嘅 hydrodynamic bearing。幾廿年前呢，我哋做唔到呢個咁樣嘅咁靚嘅表面嘅，我哋想要平滑嗰個面呢，我哋做嚟做去呢，冇辦法做到絕對平滑嘅，咁我哋係靠兩件零件互相摩擦去做到佢平滑嘅。咁所以呢，就有一個所謂嘅
磨合嘅過程啦，要 run in。如果我哋新車用合成油太潤滑，會令到佢呢個 run in 期咧拖長咗。所以好多時候幾廿年前啲人都話新車唔好用合成油住，第一次1000用普通油，去到5000嘅時候咧就將普通油換咗佢，嗰陣時開始就可以用合成油。咁但係呢個做法咧，我相信20年前咧就已經唔需要咁樣做啦，因為當時咧已經可以做到呢個咁嘅工藝啦。賽車偈油咧，通常佢都係50號、60號咁樣嘅，即係話咧嗰條線咧係好高嘅。咁你可想而知，佢喺凍車嘅時候，或者我哋平時行喺街度行咧，冇谷到咁熱嘅時候咧，嗰個黏度其實好高。黏度高有咩唔好處咧？我哋話舊車就應該增加黏度啦。如果你嘅車唔係舊嘅，本身呢一個咁嘅間隙仲係正常，但係我嘅黏度係超高，會出現咧就係嗰啲油咧係夾硬頂起咗個 cylinder ring， 令到佢本來唔漏氣咧都變咗漏氣，就會多啲空氣咧衝咗落去嗰個油槽嗰度，係會燒多咗油嘅。同時我亦都講過啦，一個咁高黏度嘅偈油咧，喺個油槽裏邊咧會對個曲軸咧有一個好犀利嘅麥芽糖嘅現象，咁令到個車咧係拖到更加慢。所以如果你經常都係好劇烈咁駕駛嘅，就啱啱好用到賽車偈油適當嗰段黏度。但係如果你平時行街嘅喺呢度嘅，但係你個油係咁結喎，咁咧就適得其反嘅啦。冇錯，舊車同新車最大嘅分別咧就係呢一個間隙咧係大咗啦，行大咗，大咗咧佢就需要黏度高啲咧，先至可以保持咗個密封同埋個潤滑。新車用開30號偈油嘅，咁你嘅車過咗10萬公里以上咧，可以考慮下用到40號啦。所謂嚴重嘅漏偈油咧，喺車底會見到有嘅。就算你唔係泊一個固定位嚇，你泊一個位度幾個鐘頭，你開車咧，我見到地下有一灘好細嘅油，咁就係嚴重嘅漏偈油啦。咁至於輕微嘅漏偈油咧，所謂滲油咧，地下咧就唔一定有油漬嘅。咁呢個時候咧，你就打開車頭冚，咁啊揾個電筒照下啦。漏油不外都係幾個地方嘅啫，一係 cylinder head 個 gasket 啦，一係就 front cover 或者 rear cover 嘅 gasket。好多時候咧，所謂漏油其實係啲低級嘅錯誤嚟嘅，就係你換完油之後咧，你用嚟用去都係嗰隻油底戒指，咁個油底戒指咧用下失效就漏油啦。咁換隻新油底戒指係幾蚊嘅啫。嗰啲偈油咧，佢接觸到只係空氣，係冇一啲好複雜嘅化物啊，會令到佢劣質化嘅。所以你車尾箱嗰罐油咧，即使開咗咧，係放1-2年係冇問題嘅。首先我哋講講睇油尺嘅正確步驟係點先。首先咧個 engine 係要凍嘅。如果 engine 熱咧，啲油仲喺零件上高未流落嚟咧，睇得唔準嘅。拉把油尺出嚟，然之後用張紙巾抹乾淨佢，再放翻落去，再拉上嚟睇個油尺個末端嗰度咧係有一個範圍嘅。咁話俾你聽，最多唔應該多過幾多，最少咧就唔可以少過幾多。如果個 oil level 喺個範圍裏邊咧，就代表你嗰個油量係正常啦。如果係一路跌嘅，咁啊即係架車係嗰個偈油消耗緊啦。有個情況仲弊嘅，如果你見到一路高咧，咁個引擎嘅問題可能更加多都唔定嚇，可能係有啲燃料走咗落去都唔定。點都好啦，我哋除咗睇嗰個 oil level 之外咧，我哋仲可以睇一睇嗰啲偈油嗰個顏色啦，同埋睇下嗰張紙巾裏邊嘅一啲油垢個螺粒大唔大啦。見到啦，我哋呢度有嘅樣板啊，新嘅油咧，你見到哇，佢個黏度好稀啦，好乾淨啦。用耐咗之後咧，個流動性差咗，亦都污糟咗。再用耐啲咧，就會變咗咁樣啦。咁所以你可以憑嗰把油尺裏邊嘅污垢咧，可以判斷到咧嗰個 engine 裏邊嘅油乾唔乾淨。咁仲有一樣嘢可以做嘅咧，就係你聞下嗰啲油如果啲油咧有啲燒焦咗、好辛辣嘅味道咧，咁即係裏邊嘅情況咧就好壞㗎啦。又或者你聞到咦有啲
電油味喎，咁亦都有可能咧係個引擎運作有啲問題，太多燃料咧走咗落去嘅油槽嗰度咧，亦都係需要關注嘅。Turbo 車真係會燒多啲計油，咁佢有兩個可能性嘅。第一個咧就係不正常嘅損耗，咁包括咩嘢咧？譬如個 turbo 嗰個啤令嘅油封係損壞咗嘅，咁嗰啲計油咧，佢一係就流咗去廢氣嗰邊，我睇唔到噶。另外有一個可能咧就係流咗去生氣嗰邊燒埋，你都睇唔到，但係就只會見到嗰個計油咧就跌得好快個 level。假定我個啤令係冇壞嘅，咁 turbo 車係咪都會用多啲計油嘅咧？就真係睇你點揸啦。正正常常咁樣揸咧，尤其是低壓 turbo 咧，佢個計油消耗量咧係唔會增加嘅。但係如果有啲高壓 turbo 高性能嘅，你經常都係好激烈咁揸法咧，佢真係會燒多啲計油嘅。我哋講過咧，計油其中一個功能咧係散熱啊嚇。呢度啲溫度1000幾度啊，千幾度點解啲計油唔會燒晒去咧？就係因為佢靠呢一個水槽啦，水槽得100度啊，保護住佢嘅。咁去到個氣缸壁咧，就應該得200零度到嘅啫。所以咧係燒唔着嘅啲計油。但係你如果太熱嘅話咧，因為你馬力太大，谷得太盡咧，佢始終揮發出嚟嘅計油咧係燒多咗嘅。第一點，第二點咧就係如果你揸得好激烈嘅話咧，由個燃燒室衝落去個油槽嗰度嘅氣體多咗。咁亦都會令到個油槽嗰個計油蒸發多咗，咁個蒸發出嚟嘅計油咧係會經過一個所謂 positive crank ventilation 啊 PCVY 路咧，係翻入去燃燒室嗰度燒埋嘅。所以如果你好激烈咁駕駛嘅話咧，成日都進油咧，turbo 車真係燒多啲計油嘅。呢個咧真係一個歷史嘅名詞嚟嘅。如果70、80年代玩車人咧，就成日聽到呢啲嘢㗎啦。因為嗰陣時嘅計油咧，你諗下，可能仲係SE 啊，都未到 SL 級嘅。咁嗰陣時嘅計油嘅抗磨能力同埋個穩定性咧，都係麻麻地嘅。咁於是乎就好多廠家咧，就自己加啲嘢落去咧，增加佢嗰個黏度同埋潤滑性。呢個世界上咧最滑嘅係咩嘢咧？就係 Teflon 啦、PTFE。第二咧就係二硫化木。當時最流行嘅2種添加劑就係呢樣嘢啦，但係後來 PTFE 咧發覺咧俾人投訴話會塞咗啲油窿啊，咁有風險喺度，所以大家就冇用啦。到咗今時今日，原廠嘅計油都有二硫化木嘅，嗰啲油公司咧喺呢幾十年嗰個演進裏邊咧，已經將原本嘅不足咧係做咗好多改善。而家仲會唔會有人走去買樽什麼添加劑？放咗落去又可以行多幾千公里，我諗你不如換油仲實際。我哋成日見到快速換油咧，都係一啲其實好簡單嘅啫，就係一個泵，佢用一條好幼嘅管，可以伸落去個油槽底度吸啲油出嚟。佢嘅好處就係佢唔需要有一個坑啊或者升降台咁樣去處理啲車多嘅時候咧，佢可以推一架可以移動嘅機去個車旁邊嗰度。咁佢就可以好方便，同時可以幫幾架車做換油。咁呢個同普通換油個分別應該係唔大嘅。沖油即係 engine fluid 啦。咁呢個咧我自己就咁睇法啦。如果你係嗰架車你好清楚係你自己一手一腳嘅定期換油嘅，咁就唔需要去做所謂沖洗引擎嘅動作嘅。做 engine fluid 咧有少少潛在風險嘅。第一，嗰啲的確係清潔劑嚟嘅，對於一啲油垢咧有溶解能力。佢有可能對我哋已經老化咗嘅 gasket 啊或者係油封會構成一啲損害嘅。點解咧？因為嗰啲老化咗嘅 gasket 咧，其實佢可能已經想流油噶啦，只不過咧佢係靠嗰啲油垢或者溶溶地嘅膠咧自己封翻住自己嘅啫。你沖走佢嘅話，咁佢就開始流油㗎啦。另外一個可能性就係因為嗰啲溶解性比較強啲嘅清潔劑，佢將啲油垢溶咗之後咧，佢唔一定能夠成功咁帶翻落個油槽底嗰度。個情況好似譬如你有心血管毛病嘅，咁個血管裏邊有好多膽固醇啊、啲斑塊咁樣。如果佢脫落咗，佢一路向前走咧，可能仲塞住咗一啲更加窄嘅血管咧。
造成其他問題。咁嗰啲油垢如果向前一路係咁流咧，佢可能流多啲，因為喺個潤滑系統裏邊，其中有啲管道係好窄嘅。如果嗰個油垢沖咗一大塊落嚟，係溶唔晒，塞住啲窿仔嘅話咧，可能會形成另外一個風險添。好，嚟到呢度咧，我哋就答咗10幾條 Drivers Club 讀者嘅問題咯。雖然咧我知道仲有好多問題我未完全解答晒嘅，如果大家仲有其他問題嘅話，歡迎留言喺 YouTube 下邊啦，我盡量解答嘅。